喺好耐之前，耐到耶穌都未出世，某間學府聚集咗一班有志之士，佢哋正計劃緊一件影響歷史嘅事。咁多位，我哋和平東方三教士喺度宣佈，民主商討、公民授權、確立方案、公民抗命、佔領廣場、爭取普選，選出我哋嘅王，我哋要選出我哋嘅王啊！我哋和平佔領，而家有7大議題，我哋叫做7誡。第一，點樣加強宣傳同論述，解釋我哋係和平進行，唔會破壞經濟同社會發展呢？第二，喂，你班卡拉蘇喺度講耶穌，仲話和平？我同你講啊，冇可能唔和平啊，冇可能唔犯法。到時你犯法，我個都拉啊！喂，佢邊個嚟㗎？咁惡嘅，佢就咪 CY 咯。你睇佢講嘢，1999戴晒頭盔咁。你吹咩？你想揾人取代我嘅皇位？你哋慢慢坐咯。我有嘅係防暴隊，怕你咩？哇！唔通嗰日堂講嘅防暴隊係真嘅？你好，我冷靜啲。今日大家齊人慢慢傾，唔使理佢啊！你班蛋散多此一舉，我喺度破壞我國和平啊！出嚟啊！出嚟打過啊！哇！又一班人，有冇搞錯啊？佢哋就係愛黨兵團啊！咁多位，千祈唔好衝動。之前呢，喺另一個活動嘅時候，我哋已經俾呢班愛黨兵團搞到損兵折將噶啦。我哋今次用愛同和平去佔領廣場。哈哈，你哋就用本聖經反我啦，我放長雙眼睇。Hello， 歡迎大家收聽軟硬兼施啊！嚟到第6集啦，我係神仔啊，我係耶，我係 Ariel。咁啊，阿爺同埋我咧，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噶啦。咁啊，今日有新 DJ Ariel 加盟，首先歡迎佢先啦。係歡迎 Ariel。今日咧，嘉明咧就因為有事在身錄唔到音，咁而我就回歸軟硬啦。咁啊，唔知大家有冇掛住我咧？成日見到一個，見唔到一個咁咧。係啦，你哋。因為咧呢排咧就大家都相對有嘢忙啦。咁上嗰2集咧，我就忙緊6、4特輯啦。咁啊，唔知大家有冇睇6、4特輯啊？我啊有嘅啊 Ariel 我都有啊。嗱，呢個6、4特輯咧，我同嘉明就用咗好多心機去擺落去做噶。咁啊喺度順便宣傳下先，大家 click 翻條 link。咁其實我哋一段係8分鐘嘅短片嚟嘅啫。咁啊有少少類似個形式，就係有啲訪問啊，同埋有我哋嘅個人演見咁樣啦。我聽到呢啲迴響就係話咧，冇我嗰2集咧，好似特別有營養啲喎，少啲吹水成分喎。唔係 OK 嘅。而家嘉明都走咗啦，今日加翻你咁啊 OK 嘅。唔係啊嘛，我哋啲人話，冇劇面喺度啊，冇阿神仔喺度咧，就冇咁多水吹，即係有啲營養啲啊，虧啲啊神區。係嘛？有喺度今日，不過我都盡量俾啲有營養嘅大家啦嚇。咁啊，最近有咩事件熱烘烘咧？劉德？係啊，咁就講熱烘烘咧，就係禮拜日嗰個佔領中環嘅商討會啊。咁啊呢個新聞大家都應該見到㗎啦。咁呢個商討會係好似喺港大搞嘅，咁啊禮拜日就冇錯。係啊，咁呢個商討會都幾係呢個歷史性嘅，第一次係會咁多人聚集埋咧，就傾就住一個議題咧，去一齊傾點樣做啊，未來嘅方向係點樣嘅，係啦咁樣。咁啊詳情應該係點樣咧？詳情？咁琴日咧佔領中環個商討會咧，咁就有800人報名出席啦。咁就大概咧就係2點開始嘅。咁然之後咧，戴耀廷教授咧就首先發言嘅。咁佢用咗24個字介紹咗成個運動嘅流程，分別咧就係民主商討、公民授權、確立方案、公民抗命、佔領中環同爭取普選㗎。咁而之後咧，陳健民教授亦都介紹翻呢個成個活動咧，其實最主要都係講翻係非暴力嘅公民抗命嚟㗎。咁啊，陳健民教授就係我哋香港中文大學社會學系嘅教授嚟㗎啦。咁啊，然後仲有第3個呢個佔中3子第3個就係阿朱耀明牧師啊。咁啊，佢都講翻一啲關於香港爭取民主嘅歷史先啦。咁樣咁正式跟住，然後個商討會咧就正式開始啦。係啦。咁然後商討會咧就會分組咁討論嘅。咁討論完之後咧，原來我哋就得出7大議題啦。咁啊，7大議題
咁啊，你有冇嘢講啊，賢仔？咁啊，大家都上網都睇得翻咯，7大議題啦。係。咁其實咧，我哋之前啊電台我哋都有莊園去到呢個嘅現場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我哋星雲嘅即時新聞啊？有睇啊！係啦，咁啊，大家都身在遠方都即刻知道商討日究竟發生緊咩啊！冇錯啦，靠晒中大電台啊！冇錯啦，咁啊，其實啊，現場甚至乎有參加者佢話，除咗呢7大議題啦，咁撇開呢7大議題，其中一大議題咧，第7大議題我哋一陣間會講起嘅。咁咧就係話啊，我哋咧不如唔好叫佔領中環啦，不如用愛與和平擁抱中環喎呢樣嘢。嗱，其實點解要咁樣改名咧？就係希望話啊，唔好有咁有攻擊性。係啊，即係話希望咧啊，等大眾容易接受。咁但係咧呢個時候有個掀起一個話題，就係話，喂，會唔會等人覺得呢個係搞 show 啊、搞娛樂性節目啊？同一時間咁樣，你雖然講到好似好和，咁樣真係好和平喎，但係點樣呢個應付中央同政府嘅抹黑同打壓咧？呢個亦都係我哋頭先講7大議題其中一個議題，亦都我哋今日重點想講嘅。點解咧？因為咧，其實我哋梁振英啊，即係特首啦嚇，都講過啦。頭先我哋嘅廣播都講起啦，佢就話：喂，呢個咁嘅佔領中環啦嚇，為犯法而犯法喎！佢話見到佢，仲話冇可能唔犯法。係啊，冇可能唔犯法㗎，仲要話為犯法而犯法，又係嗰啲招牌嘅語言藝術啊，雙重否定啦嚇。咁啊，唔單止係梁振英啦，咁啊。而嗰日咧喺呢個嘅商討日嘅時候咧，咁啊愛港之星啊，即係呢個愛字頭啦嚇，咁啊都喺呢個會場外面，咁啊有呢個陳廣文同埋高達斌咁嘅人在場啦嚇，咁就示威啦，到場抗議。佢話以個人名義咧，係啦，咁個人名義或者係人都知道佢哋係咩身份啦。佢哋同佔領中環打對台啦。係啦，咁啊佢哋向記者表示咧，佢哋係和平理性咁樣係嚟到呢個現場。咁啊鬥和平啦！你哋係讓愛與和平佔領中環，咁啊我就讓愛與和平佔領港大你嘅佔領中環商討會。調翻轉啦，佢哋啦，反而佢哋真係和平理性嚇。不過咧啊，佢哋就因為冇呢個邀請信啦嚇，就冇得入會場。係入唔到啊！係啦，不過嗱，呢個令我哋掀起一個憂慮啦，因為除咗呢件事之外，我哋原來咧喺6月5號啊，咁啊喺個前幾日啫，係啦，就喺呢個悼念啊李旺陽先生嘅活動入面咧，有在場人士俾人打傷。嗱呢個一啲都唔和平，一啲都唔理性，係咪？嗱雖然我哋而家真兇未查出嚟啊，但係咧嗱社會上都好多唔同聲音啦。嗱我哋未敢下定斷，但係喺呢一件事上面睇到，無論係政府，無論係一啲坊間團體都好，佔領中環啱啱開始商討啫，希望有呢個商討文化已經受到唔同方面嘅打壓咯。呢個啦就係我哋都幾擔心嘅地方。其實係咯，即係所有事都要傾嘅嘢，咁就唔一定要用手啊，用暴力去解決問題，用口都得㗎嘛，係啦，即係透過商討，大家有咩唔掂咪針掂佢咯，係。冇錯啦，咁我都相信呢個亦都係商討日呢個嘅目的喺度咧，就係希望有呢個商討文化。咁其實都舉咗好多例子啊，即係西方嘅例子都講起過。咁啊就希望嚇。其實我哋中大都有例子㗎，女工合作社啦，女工合作社咧其實都係一班女工咧，其實互相商討下，即係究竟呢間鋪頭應該點做咧？應該賣啲咩貨品咧？其實佢哋都係坐低慢慢斟嘅，係啊，咁所有嘢都係大家斟出嚟，咁啊最好噶啦，其實就。咁啊，呢7大議題都係啱啱先拋出嚟咁樣啫，咁啊其實仲有好多嘢都有待商討嘅，我都相信民主呢個方面嘅論述咧，都唔係一時三刻可以咁快有個定論。不過咧，縱使如此啊，都有唔少知名人士出嚟表咗態噶咯喎，係咪 Ariel？咁其實咧，程翔同埋李鵬飛咧都有表態支持話呢一個嘅佔領中環行動啦。咁其實程翔佢都有講到話，或者佔中都可能會成為6·4嘅翻版㗎喎。有關呢個8·9民運啦嚇，咁啊，如果香港真係出現到8·9民運呢個規模嘅運動咧，我相信咧係我哋樂意見到嘅。點解咧？因為證明啊，有咁多人上街，咁多人願意拋個身出嚟反抗呢個嘅政權咧，證明民意民心已經喚醒咗啦。呢個我都相信係一直佔領中環，由戴耀廷喺信報出專欄到依家，佢目的所在都係希望喚醒香港人對於呢個民主普選嘅決心。咁假若有呢個決心喺度咧，我相信眾志成城啦嚇。冇錯。當然我哋希望咁樣啦嚇。咁啊講起呢個8·9民運啦嚇，我哋6·4晚會就上禮拜就進行咗。係啊，我哋都有個。我都有去嘅。
咁電台都講多次啦，有整咗個六四特輯嘅。係，再嚟啊，係啊，圖冇多啲。我真係覺得六四特係輯係叫好唔叫座喎，大家有 share，但係好似冇乜 click 位。點都好，係六四係值得紀念嘅。嗯我哋都嚟一個廣播劇講一講。六四晚會搞咗24年啦，市民每年都風雨不改咁嚟到維園，直到今年嘅晚會真係有風雨啦，市民有冇不改呢？咁呢家就睇下現場啲人點講啦。哇！唉，濕晒，哎呀，唔驚啊！喂，你淋雨淋到有乳癌啊你？喂，男人老狗咪講衰嘢啦！哇！黐線㗎，點解咁大雨？咁大雨你唔驚淋濕咩？我有10把遮喎，你唔問我借嘅喂？你又唔早講。唉，不過算啦嚇，淋下雨啫嘛。比起當年學生面對嘅槍林彈雨，算得係啲咩啊？你呢番話好鼓勵到我啊！我決定唔擔遮啦。好，欣賞你，巴打。不過等我着翻件雨衣先。頭先個廣播劇咧，都真係喚醒咗我哋嘅熱血啦。咁啊，當然希望呢個熱血唔係一年一度啦嚇。係啊，冇錯都要 keep 住落去啦。冇錯即係對一啲啱嘅事，我哋呢種熱血、呢種火咧係值得保存喺度。我哋要堅持呢個態度。咁正如其實因為我哋嗰陣時就喺現場啦嚇，係突然之間好大雨啦。咁其實咧嗰時都音響都仲未開始壞嘅時候，都心諗，不如繼續落去啦，唔好理啦。咁但係咧，突然之間個音響真係 shut down 咗，有幾分鐘係沉寂咗啦嚇。但係咧，突然之間有一班學生出嚟嗌口號啊，自發唱歌啦。咁呢個情況係持續咗差唔多半個鐘頭啊。咁喺嗰陣時，我相信咧，無論係在場，無論係學生又好，無論係上咗年紀嘅人都好咧，都禁不住一齊去嗌口號啊！係啦，咁喺嗰個時我就真係感受到咩叫團結啦。咁可能咧喺事前啦，咁有啲人係唔同意平反呢個字眼嘅，亦都甚至乎有人唔同意支聯會呢個嘅主題啦。咁當然支聯會後尾呢個改翻個主題啦。係啦，咁就冇本身又係叫做愛國愛民、香港精神。係啦，咁啊後尾都改翻六四平反六四，永不放棄。係啦。咁雖然係咁啦嚇，咁有呢啲咁嘅風波啦今年，但係咧去到現場其實仍然都感受到現場嘅團結嘅。咁當時我都喺度啊，咁就係突然間就落起一場大雨嚟啦，咁蠟燭都熄埋啦，咁唔止蠟燭熄啊，咁就我哋啲衫都濕晒啦，衫襪褲啊濕晒，咁啊你啲器材都濕晒啦。我就揸住部相機去，係啦，但係都唔理啦，都照影啦。係啊，咁點啊？你而家部相機？唔講，冇事啊，真係冇事。係啊，咁啊其實都見到即係。好多市民咧都會繼續留守喺度啦，即係唔想咁易見到啲大雨落嚟，咁就輕易就走啊！即係佢哋其實係真係有顆心喺度，真係想悼念呢件事，或者甚至係想爭取成功平反六四呢件事。冇錯啦。咁見到佢哋嘅心都係啊，大家都好團結啊！嗰陣真係見到啲大雨都唔走嘅啲人，係啊，甚至乎草地場啲咧，大雨就變泥地㗎啦嘛。係啊，都仲係泥。嗰陣我就睇草地場。係啦，仲係留喺度，咁我就覺得我哋咧就通常嚟得嘅人都係有心嘅，咁有心嘅人點會走咧？係啊。咁所以我哋唔走係絕對係正常嘅。其實係啊，呢件事都睇得出即係各位市民即係個堅持啊。嗰份心咧係其實真係好值得欣賞，直頭勁過呢個大雨啦。係啊，最後都雨勢都細翻啦。咁雖然支聯會都其實我哋睇翻時有啲文章都講出佢哋腰斬係逼不得已嘅。係啊。咁雖然有啲可惜啦嚇，咁但係咧下年我哋都係會再見。OK。嗱咁咧，年年六四咧都會有一啲敏感事件咧，就俾人河蟹咗嘅。咁冇諗到啦，啱啱完咗六四啦，去到呢一個時候，今時今日啦，香港傳媒又有懷疑自我審查事件嘅。咁咧就係講翻之前商台有個節目啦，就係靈異節目嚟嘅。咁就係叫做《摩星嶺4號》。咁佢入邊咧就有20分鐘嘅片段啦。突然之間咧就係俾高層 cut 咗嘅，咁啲人咧網民就話懷疑，亦都係因為涉及咗六四嘅話題啦，咁所以又俾人河蟹啦。其實因為咁嘅，嗰個節目咧個主持叫雲海啦，
咁雲海咧就不嬲出名就講開啲靈嘢啊 UFO 嘅愛好者。咁就所以你見佢聽節目，佢極少會播歌播成20分鐘嘅，基本上你唔會聽。有時會唔係喎？佢有時會播啊土耳其啊。係啦，嗰啲就神怪啲音樂啦。但係你唔會搞到佢變咗做音樂情人㗎嘛。20分鐘就真係唔係啦，唔會咁誇張㗎嘛。佢又唔係鄭子誠咁樣。咁所以咧嗱，所以我哋一定聽眾一定會覺得是有 QK 嘅。係啊。咁原來嗰日佢請咗咩人上嚟咧嚇？嗱，咁嗰日咧，其實佢又請咗港人自決藍色起義成員陳子俊啊接受一個訪問。咁其實佢講翻嗰陣時本土派啦喺尖沙咀舉行嗰個6·4悼念晚會嗰陣時嗰啲嘢。咁所以可能因為呢一個原因啦，所以就俾人 cut 咗呢一段嘅。都講翻頭先，陳子俊就係一個都近年冒起咗嘅社會運動人士啦。咁就都叫係啦，都叫係即係佢係舉港英旗啦咁樣，咁出咗名。咁啊嗱，亦都頭先講翻喺尖沙咀嗰度嘅悼念活動喎。咁啊，除咗喺維園，尖沙咀都會有。咁啊我都相信啦，尖沙咀嘅去悼念嘅人咧，亦都係相當之關注呢個6·4事件嘅。咁其實我哋嗰日攝製隊咧，咁其實都係2個人嘅啫。攝製隊2個人，2個攝製隊。其實係希望咧，去維園咧，我哋未必去 stay 到最尾，係希望咧，可能喺維園中場咧就離開去尖沙咀嘅。咁因為我哋都希望知道尖沙咀嘅嗰邊嘅人嘅意見係點樣啦。但係最後因為天雨問題啦，都驚啲器材再壞啦，咁所以先冇去尖沙咀嘅啫。但係我相信啦嚇，咁佢哋都係作為香港人啦，咁我相信佢哋都係呢個悼念之心咧，其實係同維園嘅人係一致嘅。咁大家嘅意念有少少唔同，但係我相信佢哋都係唔會忘記呢段歷史嘅。咁其實聽到呢單新聞咧，我第一個反應唔係話覺得好憤怒啊，或者係點樣，我反而真係最覺得係驚訝。點解咧？因為首先估唔到20幾年之後，都仍然有啲所謂叫做自我審查嘅，係有關6·4喎。最問題6·4已經年年都講，我相信再有冇咩去審查餘地㗎？老實講真係。咁第二就係話呢件事係發生喺商台喎。商台嘅903。咁如果有聽收音機嘅各位年輕人都知903一個好開放嘅一個平台，一個聲音嘅平台咁樣，但係點知都發生啲審查嘅事件啦。再離奇啲喺商台入面嘅雲海嘅節目。係雲海講開咩咧？講開 UFO，講開鬼怪嘢，呢啲尺度咁大嘅嘢咧，甚至宗教啦。係啦，903都容許嘅，但係一掂到6·4嘅嘢，都係死㗎。因為我哋都知道雲海就自前信教，跟住退出咗嘅。咁當中佢都或多或少有啲言論係有少少講關於宗教嘢，係都唔係個個同意嘅。都其實903都俾佢出街。903其實佢包容嘅程度，即係包容嘅胸襟咧，其實都幾大嘅。係不過即係遇到政治事件，佢都不得不低頭啦。係啦，咁仲要其實聽眾都明知㗎嘛，咁樣搞法都，但係都仍然係咁樣嚇。不過點都好。我哋咧就好支持，絕對支持傳媒嘅編輯自主嘅。咁正如我哋而家都係啦。今年6·4咧就風波真係比往年多嘅，但係咧支聯會話啦，仍然有15萬嘅市民參加。咁我希望呢團火仍然能夠蔓延開去。咁硬新聞講到呢度啦，咁我哋開始我哋嘅軟新聞先。嚟緊呢單軟新聞咧，就關於用智能手機喎。我哋個個人都有智能手機啦。咁究竟智能手機究竟出咗啲咩事咧？原來近排有新聞話咧，原來用喺夜晚冇開燈嘅情況之下，黑掹掹咧用智能手機咧係隨時會導致你變盲嘅。係點解咧？因為你如果喺夜晚用智能電話嘅時候咧，佢太光啦，個 mon 太光嘅時候咧，會刺激到眼睛啊。我有個學術嘅名稱要打出嚟啊，叫做黃斑區。黃斑區係啊，講一次咩嚟㗎？眼睛嘅黃斑區啊，係咁有強光照射到黃斑區咧，就會有呢個黃斑病變係啦。咁最嚴重咧就會盲嘅。係啊，咁所以呢件事其實對我哋好多年輕人嚟講咧，都係一個幾大嘅消息。點解咧？因為我哋習慣咗喺上床前咧撳一撳啊，check 下 Facebook 啊，
用下 WhatsApp 啊，可能打下機啊，Puzzle and Dragon 啊嗰啲。啊咁其實咧係啊，我哋成日都係做呢啲嘢嘅。係啊咁啊，原來而家先知咧，咁樣係會令你自己隨時都變盲㗎。係啊其實都真係幾嚴重，因為我哋講緊係熄住燈嚟玩手機，唔係講緊玩幾分鐘。係啊，有時咧耐起上嚟咧，成個鐘係啦其，實你不知時日過嘅，你喺係啦床上邊咧，跟住撳下撳下撳下，原來3點㗎咯喎，冇錯3點有人有 message 你喎，突然之間撳到4點，繼續啦係啦，今日撳到特通宵別我就唔係嘅，我就冇人揾我傾偈嘅，我就自己我有揾過你㗎，係啊，我就自己上論壇，自己寫論大壇。論壇上論壇不知不覺，係啊，論壇都係其中一個。不知不覺都上咗幾個鐘，我都唔知有個論壇咁好睇。嗰個論壇我都有上開嘅，係啦咁啊男仔知 Ariel 唔知唔知？係啊，不我過知嘅，你都知嘅我呢個所以我都想身同感受啊！都所以呢排都係搞到好夜瞓。嗯，同埋咧，我覺得呢件事咧就唔單止 smartphone，我哋以前可能喺幾廿年前、10幾年前已經開始有，就係咧有 Game Boy 嘅時候。係啊。係啦，Game Boy 咧有一期咧就出咗發光嘅芒啦，咁就之前就唔發光，發光芒之後咧，大家都係打機打到通宵嘅啫，係啊或者打到好夜啦嚇。原來喺嗰陣時開始，我哋已經對眼睛嚴重受損㗎啦。係，其實呢啲細部嘅嘢咧，你係啊，好容易帶落床上面玩啦，跟住係啊玩下就唔覺時間過。即係例如如果你 notebook 啊、PC 啊，咁你就唔會帶上床啦，咁就好啲。咁而家越出越細部機咧，咁就真係有麻煩啦。仲要係咧，你熄燈玩先有 feel 啊嘛！我哋，你就算你撳手機都係啦，我都係中意熄燈先撳喎。係啊。我都唔知點解睇你個論壇啊，熄燈睇先最緊要。同埋有驚屋企人發現啊嘛。睇啲咩圖啊，最緊要熄燈。係啦，咁睇咩片啊？最緊要熄燈。所以大家都要真係無論點都好，呢啲真係要係啊，戒啦！真係要戒。學個論壇嗰啲就算係都好咧，都唔好太長時間。如果唔係咧，遲啲真係救唔翻老嘅真啦。係隻眼最緊要啊！呢啲係啊。冇錯啊，真係大家要小心啲。好，講下第二單元新聞。咁第二單元新聞咧就係我呢單啦。咁我呢單咧就比較痛嘅。點解咁痛咧？男人自痛。真係我就係見到單新聞憑字睇字咋，我都真係嗌咗出聲啊！真係揞住個心。其實好難嗌出聲啊！如果男人睇到。係啦，咁原來咧就浙江一件事嘅，咁有個咁有兩公婆啦，夜晚瞓覺，咁點知咧原來嘅個妻子咧咁就呷醋喎，咁原來一個醋情嚟嘅，以往都有啲頗為嚴重嘅嗰啲咁嘅情緒記錄㗎啦，情緒病記錄㗎啦，咁嗰晚咧嚇佢就飲咗一杯加料牛奶，即係個丈夫啊飲咗杯加料牛奶有安眠藥喺入面嘅，咁沉睡啦嚇，咁突然之間夜晚突然間有啲劇痛喎，劇痛嘅時候咧起身先發現原來咧，哎呀，俾人剪走咗最重要個男人部位喎，哇真係，我真係雖然呢單叫軟新聞啦，實際上係好嚴峻唔敢聽啊！真係唔敢聽。作為女仔聽都覺得好痛。我哋可能呢啲咁嘅家庭咁嘅倫常叫慘劇啦嚇，咁可能就都唔係第一次聽。但係咧嚴重到咧，咁啊去到做手術嘅時候咧，咁啊個醫生就問個老婆啦，誒去咗邊啊？嗰個爸爸去咗邊啊？原來咧沖咗去馬桶。唉，咁啊真係大劑。咁都呢個都唔係最大問題啊！大劑到呢個係你講埋呢個都唔係最問題係個丈夫咧，咁啊醒翻就話講咗一句説話，就係話事情都過去啦，我唔怪我老婆，都唔想告佢。哇！好偉大嘅哇！呢愛。啲即係我都唔想講翻之前好憤怒嘅説話，即係講翻句好欣賞呢個男人。冇錯。呢啲真係真正嘅男人啊！真係。真係老實講，一嚟咧咁啊唔嬲都算啦。係啊。仲要可以講得出呢啲事情過咗去，證明佢嗰種人嘅豁達。係啊。我覺得佢已經係超越咗。佢咪呢啲豁達真係阿神仔咁講，即係呢啲身外物緊，即係點身外物唔緊要啊！呢啲身外物。但係對我哋嚟講絕對唔係。所以佢男人就偉大到呢啲身外物唔緊要，最緊要咧。佢黐住自己。而家脫離好大感受啊！所以就呢個丈夫啦嚇，就真係我就絕對覺得佢唔應該俾人呷醋，佢應該真係好忠心嘅。係啊。咁啊，唔知點算好啦。真係戥佢慘啦！即係成條啊！而家講緊。係啦。即係以前就講緊可能一粒咁樣單戀也是正常，咁今次就成條咁樣。成條。咁男人就知㗎啦。搞到精石斑咁圓條。Ariel 作為女人，感受到痛啊！你都真係覺得。係啊！即係我唔明，真係點解個妻子要咁樣做先？係啊。但係其實我都有樣想問，就係你見到唔會覺得痛嘅咧？
係唔會嘅，有冇痛嘅感覺㗎？我見到都即係你聽到我自己都覺得痛。你都覺得痛嘅，係啊我都好彩。即使我冇。我以為男仔聽先覺得痛，女仔聽唔會覺得痛啊！但係原來男女聽都覺得痛。即係其實剪喎，剪係啦，手嘢都咁生多鉸剪嗰下，嗱唔好再講啦，咁啊可能大家聽咗啲不安啦。咁啊，到 Ariel 分享你嗰單先。咁第3單軟新聞咧就係講嚟咗香港超過成個月嘅黃色巨鴨咧，終於同我哋講拜拜啦。得，拜拜。係啊，咁其實咧唔知大家有冇去到海港城嗰個位度睇啦？咁我都臨最尾嗰日我都有去睇，真係好多人。係嘛？係啊，成個月其實都係日日都係爆棚，真心爆棚。咁所以其實多謝翻啦，咁因為其實依一隻鴨咧的而且確係為香港人帶嚟咗好多歡樂同埋一啲嘅正能量嘅。咁但係咧有啲好笑嘅事發生咧，就係有一啲山寨貨出現咗啦。通常亦都一定會嘅，你有 A 貨出現咧，咁就越嚟越山寨咧，就變得好奇怪㗎。咁但係內地啦，淘寶網咧都可以訂做。淘寶。係啊，淘寶可以訂咗一大黃鴨啦。係大黃鴨，咁然之後甚至喺地方世界唔係世界，中國其他城市啦，都會有一啲巨鴨嘅展覽，咁就有好多山寨貨啦，越山寨咧就甚至連個外形都改造埋。嗱，如果你哋咧聽眾咧聽到嘅時候，都可以試下上 Google search 下東莞嘅黃色巨鴨係點樣樣嘅。或者山寨巨鴨啦嚇，咁啊我第一眼見到都哇心諗變咗迪士尼都唔掂喎，即係迪士尼都有鴨仔啊，但係都冇呢個樣咁誇張啊。係我其實驚咩咧？驚教壞細路啊！啲鴨係咁樣樣嘅咩？咁樣係啦，咁啊見到啲細路，啲鴨咁樣樣嘅，咁啊第時見到真鴨嘅時候，鴨我唔信你啦，點解係咁樣樣咁樣？呢個時候咁啊搞笑啦，真係。但係問題估唔到就係仍然有人去參觀嘅喎。係啊，真係。仍然係當佢一個景點咁樣去當。咪越多人睇咯，越劇即係越難食嘅嘢越多人食啊！即係好似名將咁樣，唔好意思啊，講咗個名出嚟啊。不過唔知啦嚇，唔知會唔會有啲國際媒體報導啦？暫時都係我哋見到呢啲新聞都係本地新聞啦。咁啊，我哋最出名曾經國際媒體報導，日本都報導過山寨迪士尼樂園啦。冇錯。係啦，咁入面又有高達啦，又有哆啦 A 夢啦，唔知關迪士尼咩事啊？咁但係我哋內地呢啲咁嘅山寨文化都真係相當之出名。要講就有排講㗎啦，咁所以就到呢度就算啦。冇錯啦。咁今日嘅軟硬咧，咪到呢度完啦。咁我回歸咗啦，果然啊，都係翻吹水嘅啫。有營養嘅，始終你都係腎嚟㗎嘛，對唔住，咁都係處理啲營養㗎。不過點都好啦，喺度宣傳另一個節目先，咁啊順便講埋啦。咁今個禮拜4啊，即係隔2日啦嚇，咁我哋就會有新節目出街，就我同佳明做嘅一字馬。咁啊一字馬講咩㗎咧？唔通真係健身節目？點都好啦嚇，咁啊希望觀眾密切留意啦。咁啊喺度講聲拜拜先，拜拜。